問題啊？嚇，有講咩叫做宇宙嘅自性啊？好抽象啊，好似進入咗太空時。啊 OK，除咗呢個仲有咩問題？有啊，啊，繼續啊！咩叫劣質嘅呼吸啊？呢個老師你上個禮拜有噏過下嘅。嚇，我講咩？喺攀啱嗰陣時，你有噏過呢個劣質嘅呼吸。我喺睡夢中。有冇睇？我俾我睇你嗰句講嘅，因為我唔知道翻 briefing 啊 poor brief。 ，just as we divide ourselves of pranic energy from God。仲有冇問題？你想佢個 cosmic 嗰度咧，佢講下咩食多條菜，食一條菜咧就你吸收咗佢宇宙嘛，點解食條菜就好緊要喎。條菜好緊要，條菜好緊要。繼續啊！繼續啊！仲有冇問題？其他同學，你一問個問題問完咁好笑。咁係咪食菜都要反思下先？仲有水果啊！嗰條內有宇宙嘅力量。OK，你第一個問題係講緊乜嘢係宇宙嘅智慧係咪？第二個問題就係講緊乜嘢叫做劣質嘅呼吸。OK，第三個就係講嗰個食條菜，即係點樣我食一個蔬菜嘅時候，我就已經係剔緊嗰個智慧啦，咁樣係咪？個書都有提到就話呢個智慧咧，好似好抽象，好似好實在，其實佢就係喺我哋身邊，係我哋唔係 aware 佢喺度。佢都有講話用空氣用 air 嘅比喻。咁即係點樣？就係話，譬如，因為我自己去睇完之後，我都會覺得我俾啲乜嘢 example 係你哋曾經體驗過，但你唔知。因為如果唔係我講緊第二樣嘢，你哋會好難 apply 落自己嗰度。其中一樣嘢就係話，佢好似話嗰個智慧就好似個魚喺個水，而我哋就喺個空氣之間。如果我要去adjust 一個體式，除咗我聽住嗰堆 instruction 噼哩啪啦咁樣去跟住做，我個皮膚可唔可以感應外邊嘅空間同我身體嗰個 distance 個距離，而基於呢一樣嘢，我去 adjust 我個體式或者我個身體。咁有時我都會講話，你望住個 asana，你先望住個 asana 個外框先啦，即係好似我攞個粉筆畫咗你個頭圍住，即係你瞓咗落地下，咪畫咗個控先啦。咁喺呢個控嘅開始，咪就係我個身體同外邊個空氣之間嗰個形態咯。聽唔聽得明啊？聽唔聽得明啊？我個框，身體個外框。咪即係我同空氣之間形成嗰個空間咯，而基於呢樣嘢，我就知道我個身體邊一邊係比較 collapse， 邊一邊係比較 expand。只不過我哋冇訓練自己個 sensitivity 去到呢個狀態啫嘛。我未令到我個皮膚去到呢一個狀態，我個皮膚我隻手一伸出去。我已經可以同外邊個空間話俾我聽，我個手邊一度係凹，邊度係凸，咁我咪知我隻手邊邊一度有超伸，或者邊度有凹咗落去，咪即係未完全綻開嘅嗰樣嘢。定我用呢樣嘢，基於呢樣嘢，我會調整我個手嘅 extension， 而唔係純粹邊嚿骨同邊嚿肌肉去諗個動作點樣做。OK，another way 去睇呢個 cosmetic intelligence 就係話，當我個人好咁樣嘅時候，但我個 senses 要繼續睇嘢喎，我又要應付入邊嗰條友想用呢一副計點樣用喎，
我個身體呢一刻就俾嗰條友用到變咗咁啦，即係入邊一個唔 conscious 嘅人。嗰個入邊個 self， 我又要去望佢前邊喎，咁我咪要咁樣咯。咁我一個身體嘅發生咗某一個狀況，我個身體入邊會有一個智慧去 compensate 嗰樣嘢，去迎合呢一刻我個頭要變成咁，我先睇到嘢啦。呢個係一個內在智慧嚟㗎，身體。我又俾一個好遙遠嘅問題去問你自己翻去諗，你覺得係人類 control 咗個 virus， 所以個 covid under control， 定係個宇宙有佢自己嘅能量，將所有嘢 balance 咗？只要俾時間佢。你俾時間佢，佢就會有方法將所有嘢變翻咁樣。就好似如果個海入邊有 tsunami， 突然間 tsunami 係佢其中一個個地殼喐動啊成啊，所以個水無啦啦唔知點扯得好快去咗某一個方向，然後去反彈，boom咁樣衝上個岸嗰度嘛。咁問題就係個 tsunami 之後咧，嗰個水嗰個 balance。個水有佢嘅智慧，最尾佢會平復翻去翻水平線。呢個就係嗰個宇宙嗰個智慧，就係所有嘢，無論佢點樣起咗個角或者點樣，最尾佢又會翻翻去平衡嘅嗰個狀態。呢個係一個智慧嚟嘅，係唔需要特登。我要諗下咧，嗰嚿石要搬去邊，嗰堆沙要褪去邊度，然後啲水就先至平衡啦，冇無啦啦有嚿嘢去咁樣諗㗎，係每一個細小嘅嘢，佢哋都知道自己應該要去邊，為咗要攞到個平衡。當我哋病嘅時候咧，個身體會要你瞓覺，呢個都係一個智慧嚟。你開始唔係好狀態嘅時候，個身體會叫你唔準食嘢。你即刻冇胃口啊！你知唔知個身體有呢樣嘢㗎？嗱，如果你次次病，你次次拍藥，你可能冇咗呢樣嘢㗎嚇。但你一病唔得，我要翻屋企瞓覺。呢個你使唔使攞個腦去諗下？而家我病啦，即係喺度 calculate。點樣可以好快啲咧？你唔會特登咁樣諗，你個身體就要你瞓覺，唔準喐。因為你要唔喐，你唔虛耗你個體能去到第二度，佢先夠力喺入邊打仗噶嘛。因為你要好翻，你要俾力噶嘛。呢啲咪就係內在智慧，就係 cosmetic， 令到想你個身體攞翻內在嘅平衡 ，send 出嚟個信號啦。你唔使要有幾聰明，有咩學文憑而有嘅智慧嚟㗎。而瑜伽就係想 awaken 你呢一樣嘢。又或者我之前講嘅其他，有時你會聽到我講點解會有飛機，點解有指南針，點解我哋會有船？呢啲都會係一啲由零從來都冇變成有嘅嘢咧，都係因為呢啲智慧而衍生出嚟。我都話譬如飛機真係憑一兩條友嘅想像力而發明出嚟。想像力，佢想像自己可以飛，同埋佢對呢樣嘢好大嘅信念。佢相信呢樣嘢，我哋一定得㗎。以前嘅人冇人會相信呢樣嘢，就係突然間有兩條友 believe 呢樣嘢，對於呢樣嘢好熱衷，由細到大夢想就係要好似雀仔咁樣飛。試過無限次嘅失敗之後，終於去整咗第一架飛機。有咩引擎啊、Kitty Clark 嗰啲嘢，又或者火車。火車真係由一個水煲、蒸汽水煲開始嘅個諗嘢，咁呢啲都係一啲佢用佢個觀察見到身邊嘅一樣嘢，點解個蒸汽乜乜，然後個蓋就會彈上嚟？因為係用熱力製造動力咯。佢要靠 observation 㗎，佢要靠觀察力去發現呢啲嘢。
而去發現咗啲咩？去發現呢個 cosmetic 嘅智慧，或者呢個 naturally 熱就會咁樣噶啦，啲嘢啲水個力就一定係咁噶啦。真係我會擺個 tube 喺度幫住佢向上嘅力，形成其他嘅動力出嚟咯。咁佢咪會用個觀察見到一個 cosmetic 嘅 energy，即係啲水一煲啲水一定係咁喎，啲蒸汽冇唔係㗎。OK，咁所以佢就係 base on呢樣嘢去繼續發展佢個腦諗到，然後滴滴答答滴滴答答嗰啲，佢啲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唔一樣嘅智慧嚟㗎。OK，即係調翻轉講就係我哋而家發展緊嘅係智力啊嘛。我鬥快，全部都要好快，唔得等嘅，啲嘢一定要即刻嘅。煮餐飯都唔好要，最好唔好有時間，即刻低落微波爐叮就食得啦。呢啲係咪叫聰明咧？係咪應該係？呢啲係咪叫有智慧咧？呢啲只係快啫嘛。但你有冇智慧喺入邊？就係話，原來我食一棵菜，個菜其實你會唔會叫棵菜你要點樣生？你同我生幾多塊葉啊？一定要打直生啊！佢唔會嘅，個太陽喺邊，個棵嘢就會嚟㗎啦。個 energy 就會跟住咁樣生，因為佢係經過呢個 process，佢係經過宇宙嘅能量去 grow 出嚟嘅嘢，佢係有接收佢嘅智慧而生出嚟嘅嘢。所以你諗下，我哋而家連生棵菜都唔俾時間佢。你都要催化劑，平平白白最好生快啲。小朋友咩？3歲你好同我乘數表啦，你唔會俾時間佢去 grow， 呢個先係一個問題。grow 嘅意思，俾時間去 grow 就係話，即係7歲之前嘅小朋友，佢應該成日瞓覺，俾佢多啲瞓食，然後做啲 social 小朋友嘅玩，人哋冇乜嘢你要真係要教佢。因為佢未去個腦未 develop 嗰個 logical thinking， 你唔可以加啲催化劑或者逼佢唔知做啲幾多條問題，然後令到佢加速佢嗰個速度。你可以話你加速佢個速度，同時間你摧毀佢另外一樣嘢，可能佢個生長嘅速度啦，可能佢有壓力，佢唔識話你聽啦，佢瞓唔到覺啦，冇胃口啦，你會影響佢其他嘢。所以你令到有啲嘢加速，同時間你令到其他嘢減速，係咪好有智慧咧？呢樣嘢，咁你小朋友識得念乘數表，等於佢乜嘢咧？我真係想問你，即係等於佢會對呢個地球好啲，對人哋 kind 啲，明白點樣為呢個地球做一啲貢獻，定係純粹證明佢係 smart 啲咧？如果純粹呢樣嘢咁，我會覺得即係呢個行為唔係幾有智慧。因為你摧毀緊佢第二樣。同樣一棵菜，明明佢要4個禮拜佢先會生到，你係都要去2個禮拜嘭咁樣爆啲嘢出嚟。咁其實佢冇咗嗰個過程去吸收呢個宇宙俾佢嘅信息去生出嚟嘅時候，食咗嗰個人，你覺得佢食咗啲乜？咁咪又係食咗乒呤白蘭糖咁嗰啲嘢咯。然後個人會點啊？越嚟越暴躁咯，冇耐性咯。因為嗰棵嘢都冇時間生出嚟㗎，乒呤白蘭生出嚟㗎。我食咗落去，我剔咗佢呢個 energy， 佢入邊啲組織未乜嘢嘅，不過佢望落去似棵菜，都好靚嘅，隻隻一樣嘅喎。其實你有冇諗過點解隻隻瓜都一樣嘅？你唔覺得好奇怪？即係如果你即係我係有落田耕種嘅時候，你掹起每隻紅蘿蔔，隻隻紅蘿蔔都唔一樣嘅。如果你真係攞泥土慢慢俾佢生，長短唔一樣。形狀唔一樣，大細唔一樣，咁嗰個就係有吸收大自然嘅能量嘅一嚿嘢咯。佢應該係唔一樣，冇可能每一隻嘢生出嚟個樣係一樣。但我哋令到啲嘢要好快啲，然後啲嘢全部變咗一樣。變咗一樣有咩好啊？你覺得你會 control 佢？你好似 control 緊嗰個 product line 啪咁樣，但你亦都騷擾緊整個大自然嗰個智慧嘅嗰個平衡性，騷擾緊，就係咁樣。即係
騷擾緊嘅意思即係點解一棵嘢要用咁多時間先生出嚟？就係就算我生完呢一棵嘢，我個泥土要時間復原，因為你生完棵嘢，你搶走晒佢啲營養個泥土入邊啲營養。其實嗰個田 either 你要唔好種得呢樣同一樣嘢，你要種其他嘢，令到個田變翻肥沃，然後仲要揾嘢封住佢一段時間，令到佢可能有啲蚯蚓行入去啊、剩啊、屙啲布布落去啊，令到個泥變得再肥沃啲，你先有得再生。咁你蚯蚓又冇時間做嗰樣嘢，即係個泥土要時間去發酵，你又唔俾時間佢做呢樣嘢，你淨係加啲催化劑落去，令到棵嘢生大嚿啲。咁其實嗰棵嘢大嚿啲係因為 supposing 就係應該個泥土有時間去變翻肥沃啊成而生出嚟嗰嚿嘢個營養價值係唔可以攞個顯微鏡去見到㗎。你食咗一段長時間，你先會見到原來你食咗啲入邊冇嘢嘅嘢一啲嘢咯。食咗一啲冇味嘅，我唔知你有冇試過食蘋果冇蘋果味，即係總之食嗰樣嘢點解冇咗嗰隻味嘅？即係冇咗個天然嘅自己原生。係啦，其實佢係一個，有佢明明係一個蘋果嚟㗎，點解冇蘋果味嘅？佢望佢完全係一個蘋果嚟㗎喎，佢冇蘋果味。咁我食咗啲咩？即係我買玫瑰花冇味嘅，咩嚟㗎？因為佢好快令到佢生嘛。所以佢個犧牲咗佢啲乜嘢？佢冇咗佢個特徵，冇咗玫瑰花味，冇咗玫瑰花味嘅玫瑰花，仲係咪玫瑰花咧？冇咗嗰個 intelligence，即係冇咗宇宙嘅智慧，我覺得我人類可以控制所有嘢嘅時候，呢個係咪好聰明咧？邊個聰明啲？所以 Gucci 都有講㗎，我哋冇見到周邊嘅智慧，因為我哋好 proud of 我哋自己已經知道嘅嘢。我哋可以 control 嗰啲嘢，我哋唔知道我哋唔可以 control 嘅有幾多，而我哋將要付出嘅代價有幾大。即係你諗下，我種嘢我都要好快，然後我食嘅嘢嘅營養價值比我以前嘅再低啲，咁你病嘅機會率又再高啲。係。你見其實我哋只會有再多啲嘅病，你繼續見個世界咁樣 roll 落，咁點啊？咁你想要幾多？你仲要付出幾多代價？我哋先會肯知道其實自己係好有效，而唔係好叻。即係成日都覺得自己好叻。我又發現咗啲唔知啲新嘅 apps 啦，幫你唔知做乜同埋做乜啦。做而家都可以用 app 做而家。係咯，即係係咯，我哋幾時先會肯坐低諗下自己做緊乜？我唔知我俾咗幾多，即係有幾多個 sharing 俾你知道乜嘢係一個 cosmetic intelligence。係，而佢係每一日都喺度。每一樣嘢你望，你只要細心啲咁樣望，你就會見到呢個智慧。如果屋企你擺棵植物落去，即係如果你養一棵嘢，你會每日都望下佢，你就會見到慢慢你就會培養自己見到嗰個智慧。係，即係你多啲接觸 nature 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佢個智慧喺邊。棵菜我諗都好直接，頭先我覺得我都講咗啦。仲有你頭先講咩？劣質嘅呼吸。劣質嘅呼吸咪就係一個好 rough 嘅呼吸，同頭先講嘅一樣，就係我根本都冇時間去體驗當下嘅每一下呼吸，又或者基本上我個呼吸都係被我個情緒所騷擾每一刻鐘。夠劣質未？即係我嘅情緒會影響我個呼吸㗎。咁呢啲咪真係 unconscious 嘅呼吸。
我由得俾我個情緒牽住我走，我由得我個情緒點樣影響我，我就係咁樣咯。又有啲咩得啫？又有啲嘢又我好唔順啊！你由我哋咁個呼吸又嚟啦，係，跟住我個情緒一嚟，然後我又講咗句嘢係好唔應該講，咁呢啲咪劣質嘅呼吸。一個咁樣嘅人，你覺得佢會唔會明白乜嘢係 cosmetic intelligence？即係唔使講㗎啦，即係佢唔知啊，更加唔會吸收到呢啲智慧。係都唔係啲幾好難明嘅一啲嘢。又調翻轉一個好嘅呼吸都唔係一啲幾難嘅嘢咯，你問好有時就係話就簡單到咁簡單，就係你個書有講Sutra 入邊第1章第3節，當嗰個嘢，當我哋個人可以完全不被干擾咁樣去望呢個世界嘅每一樣嘢嘅時候，我會係變咗一個超然嘅咁樣去睇嗰樣嘢，定係會更加唔 conscious 咁樣，即係變成更加冇 conscious。咁然後高師冇俾答案我哋，佢話咁要好睇每個人個 personal 嘅 experience。如果我真係冇晒 colour lens 去望呢個世界嘅每一樣嘢嘅時候，你會係見到啲乜嘢？係咯，咁所以就係話一個好當下嘅每一下呼吸，唔係我即刻帶翻自己喺呢一刻中，我去感覺呢一刻嗰個吸氣，佢去咗邊，佢去咗邊度，人哋我望住去感覺住佢會呼發出嚟，就係咁簡單。最難就係我點樣帶自己嚟呢一刻中，我都冇嗰個耐性，我都冇嗰個 reason 要自己停落嚟，即係覺得呢個年代啲人我要停落嚟煮一餐飯俾自己食，我都會冇時間。你要記得你身體健康，你係要 show 俾你個身體聽睇，直接去食，令到個身體覺得你滋養緊佢啊嘛，而唔係買個飯盒冰咯。由你點去切嗰個菜，由你點樣去洗嗰個飯去煮嘅時候，其實成件事都已經 nourishing 緊你成個 being，而唔係嘥緊你嘅時間。即係如果你明白去到呢樣嘢嘅時候，再去睇翻我哋好急速嘅城市人嘅生活，你會見到我哋每一個 action 都係帶自己去到一個好唔健康嘅任何一個境界。我又冇叫你話一日3餐都要自己煮，問題你一個禮拜1餐都冇煮過俾你自己，有時你又真係要諗下對生活，因為你食本身我唔係話你要食9大簋嘅，而係你食咪就係好似你擺啲泥土去養你自己咯。掉啲垃圾落去得㗎，佢會生㗎啦。咁你種棵嘢可唔可以咁樣？因為我自己食一餐，我點樣煮俾自己？原來我食呢個我會咁樣消化，我食呢樣嘢我會瞓得冇咁好，我下次唔煮，諸如此類。你同個食物有一個關係，呢啲全部都需要時間。然後都好似當我啱啱開始做媽媽嘅時候，冇緊張嘅小朋友食嘢啦，即係佢一唔食乜鬼嘢咧，我第一時間就吐佢，你又揀擇食啊，咁然後即係自己有一個既定，覺得小朋友一唔食嘢，佢就係揀擇食嘅嗰套理念啦。咁有一次我個女係嗰樣嘢，佢平時係食嘅喎，搞唔一大餐整咗出嚟，佢唔食，聞到即係直頭咧係完全冇一個舉動去擠落個口度，咁咪又俾我讚生佢一大餐㗎嘛。今日鬧完一大餐坐低，你唔食我食啦，然後咁我自己擠落個口度，然後咧我發現頂過期嘅，即係酸酸地嘅。跟住我就會發現，
其實一個小朋友佢個五感咧嗰個強烈，比我哋大人好多好多。佢哋係唔使擠落口已經知嗰嚿嘢係壞鬼咗。佢可能係即係佢矮啲，近到食物近啲，佢其實聞都聞唔到㗎啦。佢又唔識講你聽，媽咪嚿嘢壞鬼咗。我哋大人就係咁唔 sensitive， 小朋友好 sensitive。即係然後我開始去慢慢知道，其實有啲小朋友選擇唔食某一類型嘅嘢食咧，其實係因為佢本身天生嗰個 constitution 係乜鬼嘢體質啊？佢個體質唔食某一啲嘢，而唔係去揀飲擇食。而我哋做家長其實係好低智嘅，即係低能啊，即係好冇智慧，覺得啲嘢好 standard。但其實小朋友好叻，對於食物，佢應該食咩，佢好清楚。但我哋大人好多時都係干擾咗佢呢樣。咁睇你點樣去睇一個小朋友點樣 develop 自己，一個人點樣 develop 佢自己。佢好清楚自己要食幾多，食幾少，食乜嘢。只要你俾佢嘅嘢唔好好複雜，同埋唔好監佢。俾最 minimum 嘅嘢佢，即係第一就係你唔好擺10樣嘢俾佢揀啦，小朋友2樣，或者佢一開始啱啱落食固體嘢嘅時候，淨係擺1樣。佢攞嗰樣嘢攞到好純熟性，攣到爛晒咁樣，你估佢唔知啊？佢唔知自己近食，佢梗係知啦。所以佢咪會喺度搣啊爛啊，整到佢爛晒，成面都係。總之就係、呢個質地 OK 嘅喎。佢先會咁樣擠落個嘴度食，所以你唔使驚話佢會啃死啊！攞個攪拌機攪爛俾佢，其實你唔使，佢唔會啃死佢自己。呢個就係嗰個 cosmetic intelligence。佢幾時會啃死啊？佢食嘢開電視俾佢睇咯。你騷擾佢個 concentration，佢咪會啃死。真㗎喎，佢你得一樣嘢擺喺佢前邊，佢淨係可以食嗰樣嘢。佢同嗰樣嘢好 deep 咁樣 connect 嘅時候，你會好 enjoy 見到一個 human being 好 focus 對嗰食物 develop 個關係嗰樣嘢，然後佢慢慢對每一樣嘢身邊開始有智慧。同埋呢幾個章節基本上 Guruji 係一個。即係一個 Ferrari，即係呢個開頭講，即係之後有啲章節應該再講乜嘢係個智慧，嗰個智慧。一開始基本上我哋要知道就係，如果我成日覺得我自己已經知道好多同埋好叻，嗰個智慧就唔會入到嚟你嗰度。即係呢一刻，我覺得你用一個咁樣嘅心態去開始之後，繼續睇個章節，你會容易啲明白究竟。Guruji 入邊講呢一個 cosmetic 嘅智慧係一個乜嘢嘢嚟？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㗎，我哋唔 aware 自己有㗎，冇幾少都有。不過頭先我講你病，你要識得扮埋自己，呢個咪一個智慧。冇智慧嘅咪你拍粒嘢又死撐。係啦，所以即係佢呢度講嘅智慧，佢唔係講你係咪一個 smarties。我哋呢個年代聰唔聰明，我哋計自己聰唔聰明㗎嘛？有冇智慧啊？係聰明同智慧唔係同一樣嘢。Guruji之前個章節都有講，某啲國家啲人整啲炸彈啊，好叻啊，成好聰明啊嗰班人。又去買俾邊個？買俾敵國喎，聰唔聰明啊？有幾智慧啊？係 ，OK，thank you，係咁多。下個禮拜讀到邊度我哋？The lens of consciousness, the lens of 個題目咧 transform the mind of which will The lens of intelligence 唔係睇咗，睇咗係咯。第一個話 transform the mind，你有都講出都話，咁就淨係睇嗰個啦，係咪？係唔係要業成意思？
淨係睇一個啦，就係 transformation of the mind。OK，that's it。